唔知点解呢排学长佢好似对我好冷淡咁，我究竟做错啲咩咧？对你好冷淡，具体嚟讲即系点啊？应该点讲咧？同佢讲嘢，佢好似唔想睬我咁。话剧社嘅活动一完咗就即刻走，仲成日唔听电话，又成日唔复留言。等我教精你啦，咁完全系因为你仲未够主动。你要系咁揾佢，直到佢睬你，佢一走去第二度，你就全力掹住佢。唔知点解呢排绿岛系咁烦住晒啊！好啦，今日就做到呢度啦。系、学长，我都唔知道原来你会随身带住野崎同学嘅漫画。我系噶，通常我喺画背景嗰阵咧，都会攞出嚟参考翻嘅。如果唔小心落低咗个袋，会唔会好麻烦啊？可能会破坏你嘅形象。如果冇咩事，我个袋都会跟住我嘅，你唔使担心我噶啦。哇，咁又系。社长，绿岛同学又想偷走啊？咩话？绿岛。好痛啊！个袋从天而降，仲跌咗啲好冲击嘅嘢出嚟啊！萌爱，谂多咗嘅啫，话唔定佢真系想转下口味，睇下啲平时冇睇开嘅书咧。佢应该系求其立下，唔会认真睇嘅。超认真啊！咁呢本漫画都未必系社长嘅。冇啦，冇晒校台阶俾佢。绿岛，你居然就想偷走？最后我都忍唔住买咗一本少女漫画。哦，呢本咪萌爱。你只咩嚟？我都有买开噶嘛。呢本漫画唔通系男高中生嘅圣典？话你知啊，第132页右上角嗰种花叫做立金花，而呢种花嘅花语系一定会来临的幸福啊！背都熟晒啊！呢本漫画系讲咩噶？一个平凡嘅女仔中意咗个万人迷靓仔，努力令自己配得上佢，跟住嗰个男主角就咁同女主角讲。根本就冇将其他女仔放在眼内，我净系睇到你，你只系我命中注定嘅另一半。由今日开始，我会一直喺你身边守护住你，你就系我嘅灰姑娘。你对手震紧，系咪好紧张咧？就算你逞强个样都好可爱，我嘅宝贝小甜心。男主角未够班咯，你调转晒啦！通常啲读者睇呢本漫画系将感情代入女主角身上噶嘛，唔系斗氹女仔啊！即系社长都系，我都唔知几担心你啊，蓝美子。好有型啊，你冇痛下。即系读者会同女主角一样，对呢个男主角产生好感。咪就系咁咯，生得靓仔，读书又叻，咩运动都难到佢，又温柔体贴，就系佢嘅卖点啊！咁上下啦。如果系咁嘅，点解学长唔中意我啊？一啲都唔符合逻辑。咪就系因为你呢种咁嘅性格咯。不过讲真啦，男仔睇完呢本漫画，真系会有啲咩特别嘅感受嘅咩？哦，野崎，识唔识呢本漫画？识啊。咁你睇完呢本漫画之后有咩感想？睇完之后有咩感想啊？惨啊！呢度黐留咗网址啊！呢个伏笔到而家都仲未讲翻。呢一幕我都真系画得几好啊！有种类似喺跌入羞耻同后悔嘅深渊嘅同时，又隐约感受到成长嘅喜悦。虽然唔敢直视，但系讲到尾，我系爱佢嘅，咁嘅感觉咯。居然有咁复杂嘅感受。做完呢场就会轮到王子出场噶啦，到时灯光就要慢慢变暗转场，之后嗰场系夜景嚟嘅，所以要转用蓝光灯啊。中意睇，但系又唔系中意男主角啊？咁佢可能系自己想做女主角啩？唔会嘅，呢样嘢我觉得一定冇可能。或者好意思、社长，可唔可以同我对下戏啊？
哦，梗系可以啦。啊，我感受到你话语中嘅温柔。王子殿下，你愿唔愿意伸出你嘅手？啊，你嘅风度实在令人心动。就算要佢读女角嘅对白，都好似冇咩唔同。估唔到陆岛今次居然咁有干劲，今日嘅邂逅我会收藏于心底，祈求将来可以再见。佢开心到喊啊！陆岛同学，你咪排咩戏啊？我又玩，我又就系你嘅公主啊！我又要做公主。今日由边个做公主啊？陆岛同学呢层啊，我哋仲未决定啊。我想做公主啊！啊，咁我咧，喂，唔系我哋嘅成员系唔入得嚟呢度噶。啊！嗰班外人以为讲几句就有女主角做噶啦咩？如果得嘅，我一定第一个话要做女主角。社长会好妒忌噶，多可怜下佢。你哋走啦！讲咩啊？系咪唔快帮我哋啊？睇见你就嬲，仲以为你转性，终于肯得起心肝，系都要人发脾气先至肯听话。校长，嗯。如果两条裙是但拣一条长裙同短裙，你喜意哪条啊？唔通佢怕人不当佢是女仔，所以开始不想试试做男哥？不一定要在台上面着啫，平时着校裙都已经够了。社长，陆岛同学头先着住你套校服走了啊！交换啦，你可以着我条校服裙嘅。佢对我究竟有咩唔满意啊？陆岛人。好，下套剧的角色已经分好了，有没有哪个对这个编排有意见呢？我嗯啊，有什么意见啊？绿岛有王子做仲不满意啊？观察了几天，我终于明白学长的愿望是什么。我一定会帮你实现愿望的，我全力推荐公主这个角色由社长饰演。睇落今日好似严重过平时好多咁。有咁嘅事？不过真系估唔到白板可以飞咁远噶，真系吓一跳啊！唔使问，你今日又激嬲你哋嘅社长，都唔吸取教训嘅。傻啦，社长咁做即系为咗掩饰佢嘅尴尬啫。喺佢内心深处嘅愿望，可能呢个世界上净系得我明白嘅啫。唔知点解呢排绿岛好似好讨厌我咁，一得闲就做啲嘢嚟整蛊我。具体嚟讲，佢对你做咗啲咩啊？我觉得呢件衫好衬你，随便着啊，绿岛。今日是裙仔啊，高踭鞋，仲有饰物添啊。我试过将嗰堆嘢衬埋一齐，估唔到佢啲品味系咁好噶。其实佢都几犀利。点解到最后好感度反而上升咗嘅？月刊少女野崎同学，月刊少女野崎同学，漫画家只是助手画背景的方法各有不同，视乎个人的习惯。哎呀，点解啲格会咁难啊？辛苦你啦，睇嚟画背景都唔系咁易喎。少少啦，不过最烦嘅系呢个指示啊。如果明確啲就易做好多啦。嗯，学校某个地方，随便某种好气氛。呢个地方有老师，唔通系教员室？但系又有学生喺度，喺走廊嘅可能性都好大。野崎同学，野崎学长，唔使谂啦，直接问学长呢度嘅背景应该点画，今日仲快。野崎同学，嗯，哦，呢度画咩背景啊？我想如果不是课室就是鞋柜附近咁上下啦。嗯，但是下一页又讲他们在体育馆度。算啦，不用分得咁细嘅，总之就在学校啦。不用担心，就咁继续画得㗎啦。我估可能是咁㗎，呢度应该是走廊，铃木同学在对面行过嚟。跟住麻美子就在课室行出嚟，会唔会是咁呢？似是咁啦，我想呢个推断是最合理嘅，我一于咁画啦。学长真係唔好意思啊，呢啲都要画背景。
今次畫的背景多過以前好多，仲陸續有嚟啊！咁多你畫唔畫得切噶？不如我哋都幫你手啊！唔使啦，我搞得掂嘅，最多辛苦啲嘅啫。對唔住啊，學長。對唔住。傻啦，你哋有心就得噶啦，唔使介意嘅。學長講得啱啊，專業嘅嘢就留翻俾專業嘅人做，我哋呢啲外行人點努力都係冇意思嘅。你應該努力啲咯，專業漫畫家。野崎同學，估唔到你畫成咁都可以出道喎、啊！我好想知道你出道之前係點做噶。嗰阵为咗唔俾出版社嘅人知道我唔识画背景，我好俾心机噶。期待奖作品，优秀奖作品，令人心跳嘅出道作品。唔系俾心机练习，系俾心机掩饰。冇所谓啦，背景嘅问题我都仲可以勉强接受到嘅。咁讲即系仲有其他问题？你睇咗就会明噶啦。点算好啊？估唔到会同你冇同学坐埋一齐噶，我右边嘅膊头好似火烧咁热啊！嗯？睇落都好正常啊，睇唔出有咩问题喎。睇埋落去先讲啦。食啊？咩话？喺呢啲地方？够啦，唔好再玩啦。下次我哋两个自己嚟啊。你冇同学？佢哋喺一餐饭里面占咗几多次位啊？都未交分镜稿俾编辑改就要大执，真系好麻烦啊！咁不如留俾编辑一次过先改咪仲好？你都要睇下系边个噶，前野先生根本唔会犯有错。你哋两个加埋真系一个灾难。嗰个人真系编辑嚟嘅？啊，冇问题嘅，你而家嘅编辑系宫前先生，佢做嘢咁认真，一定会逐个位俾意见你嘅。啊，你点可以叫我交一份咁差嘅分镜稿俾剑哥噶？我点啊？一遇趁呢个好机会，你都试下自己画背景啦，野崎。呢度学校后院，总之咁上下就得噶啦，随便试下。随便？你咁讲系咩意思啊，学长？一系唔做，一做就要做到最好，咁先系专业啊！系啊，咁就最好啦。虽然佢好多问题，但你真系好认真。我画好啦，学长。喂，你冇飘喺半空啊！咁就咁画咯。你真系随便得紧要啊！你个野奇啊！你夹铃木矮咗啲喎，设定上麻美子企咗喺个箱上面，呢架佢变咗巨人嘅，铃木企咗喺个箱上面，呢架所有人都企咗喺个箱上面，除咗麻美子。喂，成日过箱前过箱后，而家啲高中生兴随身带住个箱周围走嘅咩？好对唔住啊，你放心，我即刻加段解释上去啊。呢排我哋兄弟一样嘢啊，就系箱啊，唔系咁啊。你在美术学会度画画嗰阵系点处理背景噶？吓、啊，静物画都有背景噶嘛？嗯，我哋有实物参考，都系有咩画咩噶咋？仲有咩好方法？啊，谂到啦，点低想要嘅情景，再照住画，咁咪唔会错啦。真系一个好方法、啊，只要咁做就可以减轻学长嘅负担。嗯，唔好等啦，我哋即刻去影相啊！呢场喺边度噶？呢度应该系。等阵，我而家去问学长，就系咁啦。哦，我明白啦，影相都好啊。咁不如等我负责揸机啦。咁野崎咧就做铃木，座仓就做麻美子咧、啊。我可以同野崎一齐影相，而且我仲系做麻美子嘅角色添。完全影唔到座仓。以身高嚟讲，我同座仓拍埋应该会啱啲。你都觉得啱嘅，咁麻烦你啦。好啦，咁就等我揸机啦。我咁企得唔得啊？哦，就咁啦。点解呢？位置同身高差距都啱晒，但硬系争少少。我觉得可以再高少少。有啦，用佢啦。好、哦，听落好似好好玩咁、啊。你都咁话咧，下次一齐去啊，绿岛同学。一齐去啊！好。而家唯有睇翻以前嘅奇数，揾下有冇类似嘅场景，咁可能仲快啲啊！睇下先走廊嘅背景。学长，又系嗰本少女漫画。佢睇得好认真啊！有啦，野崎，你睇下呢度。系。
仲要俾野崎睇。你睇清楚，照版转换就得噶啦，你一定做到啊！系。佢都已经要野崎好似公主抱咁抱佢。吓、啊，你今晚要留低过夜啊，学长？冇错啊。啲时间真系咁紧迫啊！啊，只系保险起见啫，呢啲情况其实都好平常噶啫。你成日喺度过夜噶？嗯，系啊，都几密下噶。野崎同学，我学识咗画背景啦。好靠得住啊！你留低过夜啦，眼瞓嘅枕住我对脚瞓一阵啦。我发誓，无论几辛苦，我都要学识画背景，不惜代价。如果你呢种决心可以分紧啲俾野崎，咁就好啦。我觉得我哋有必要知道嗰日发生咩事啊？唔系，点解话一定要搞清楚啊？我对呢件事一啲兴趣都冇啊！好明显佢只系唔中意呢条村子，走咗去啫嘛。冇错，我话一定系咁。但系我睇到啲奇怪嘅嘢，喺月圆之夜，啲大人喺村外面嗰间教堂聚集，仲一齐喺地下掘窿。饥饿昏迷，你唔记得啲大人警告过我哋咩？嗰日无论发生咩事都唔可以出去噶。唔好嘈啦！而家追究呢啲嘢根本就冇意义。跟住点啊？你继续讲啦。饥饿昏迷，好，啲大人掘咗个好大嘅窿，要埋一个大人都冇问题。哎，对唔住啊，我哋唞一阵先，好唔好啊？你点啊？如果攰嘅，去保健室瞓一阵，可能会好啲嘅。啊，唔使啦，我冇嘢嘅，真系唔好意思。弊啦，喺野崎度做通宵，搞到好攰添。唔够高添。嗱，骑上去啊！都话唔好一搞唔掂就揾个山嚟企啦！唉，你真系啊？点啊？系咪未瞓醒啊？唉，佢瞓着咗，冇晒反应啊！扶佢去保健室啦，有冇人帮手啊？唔好意思啊，呢样嘢可唔可以交俾我做啊？绿岛同学，绿岛同学，其实个心都系中意社长嘅，冇佢收。嚟啦，学长，等我用公主抱嚟抱你去保健室啦。唔系咯，完全系想落句面啊！真系啊，个个都唔明我嘅苦心噶。我求下你放个社长啦！如果可以用公主抱抱佢，佢实会好开心噶。不过唔使担心，我做唔到王子都可以做马。我系一只优雅又高贵、配得起社长嘅名种马。牛牛走啦！呢只笨马系牛嚟噶。牛仔表演，牛仔表演，牛仔表演。点讲好呢？要麻烦你咩？我哋真系唔好意思啊！你系边个啊？你真系啊？仲可以系边个啊？咪系我咯！你做咩啊，学长？你有乜嘢背景，我都帮你画晒佢。不过下次我嗰份剧本呢，你要帮我写王子俾人变成牛嘅故仔。我冇所谓啊，牛啊，解开魔咒嗰场要好华丽嘅牛啊，系咪收嗰啲音嚟啊？你今日都好可爱，公主殿下。绿岛同学，你好寂寞啊，咁忧愁嘅表情唔衬你噶，公主殿下。绿岛同学，
陆岛同学有间新咖啡店开张啊，我哋一齐去啊，好唔好啊？我想食巴菲啊。咖啡店啊，不如去翻上次嗰间食 pancake 啊。你啱啱识佢嗰阵，系咪都好似其他人咁，第一眼望落去以为佢系男仔啊？哦，啱啱识佢嗰阵，我记得我第一次见佢系喺。你是天生的男主角啊！吓，唔系啩？讲真噶，换衫一定要翻嚟房换啊！系，原来你是女仔嚟噶，谂起都想笑。发现佢是女仔嗰下，真系吓咗我一跳。咪住先啊！你之前完全唔发觉噶咩？正行学长，心跳感觉够唔够？你呢？我心跳感觉几重重，尤其是就截稿嗰阵，嗰种心跳。陈剑哥话我份分镜稿唔得，仲心虚同心慌添。问下自己点解啊？下一集心跳感觉够唔够？记得收睇啊！